歡迎各位老細過嚟飲翻杯馬爹利藍帶，啱唔啱啊？今日咧，我哋過嚟睇一個卓越嘅樓盤雲逸府2期，已經係攞到預售證，即將要開盤啦。本次加推出嚟嘅83平就可以做到3房2廳2衛，總價位都係喺420萬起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嘅小區花園就已經係全部做好噶啦。呢邊咧就係1期已經係全部賣晒，泳池呢個景真係非常之靚。逸府2期呢一次咧設計真係做得比較用心嘅，98個方可以做到4房。咁依家呢個客廳係咪做得非常之舒服？其實呢度交標嗰時咧係一個房間嚟嘅，會將牆體做好。咁入到嚟呢邊咧就係餐廳同埋我哋嘅廚房。交樓嗰時咧都係會將呢一啲全部做好嘅。咁裏面咧總共咧有3個房喺呢度嘅，每個房間嘅面積都有7到8個方。因為呢個係屬於新政之後嘅樓盤，得房率係可以做到100%。咁98個方總共落嚟係4房2廳2衛，主臥室呢邊裏面都係有衛生間嘅。咁總價位咧，目前估計咧呢個房型大概係總價500萬左右。如果你哋都感興趣嘅，可以點個讚。